視窗裏邊嗰個應用程式嘅移除咧，咁其實咧就都係好簡單嘅啫。嗱，咁只係需要開始設定應用程式，然之後咧就睇啦，已安裝嘅應用程式啦。咁喺呢度咧，你會睇到就係我哋喺視窗裏邊所有已經安裝嘅應用程式啦。咁如果我哋唔需要其中某一啲嘅應用程式嘅時候咧，我哋只係需要指住呢個3點嘅位置，撳一撳滑鼠，然後撳解除安裝。咁最後咧，只要你確認解除安裝咧，咁呢一個應用程式就會移除啦。咁呢個咧就係視窗系統裏邊基本嘅移除應用程式嘅方法。咁我哋今次咧就會係介紹一個好好用嘅應用程式移除嘅軟件。咁呢個軟件嚟講咧，佢最大嘅好處就係咩咧？佢係不需要做任何安裝程序，只要你下載咗就可以使用㗎啦。咁點樣可以揾到嗰個唔使安裝嘅應用程式移除軟件咧？咁首先咧，我哋開咗個瀏覽器先。咁開咗之後咧，咁我哋喺呢度咧就要打一個叫 Git uninstaller。咁打咗之後咧，你只係需要撳 Enter。咁你就會睇到佢本身嘅官方網站噶啦。咁我哋進入呢個網站睇一睇。咁呢個網站咧，你會睇到咧，佢係咩咧？佢話俾你聽係唔使錢嘅，係一個免費軟件。咁我哋只係需要撳下載。咁下載嗰度咧，佢有2個版本嘅，一個就係免費版，俾個人使用嘅。咁一個咧就係專業版。咁當然啦，專業版你就要俾錢啦。咁兩個嚟講咧，咁基本上咧，佢喺專業版嗰度咧，佢係會多咗啲其他嘅功能嘅。咁如果我只係一般嘅使用者嘅話咧，咁基本上就話個人使用嘅免費版咧，我哋就已經係足夠啦。咁喺度咧，我哋可以下載呢一個免費版嘅個人使用軟件啦。咁佢有2個版本啦，一個咧就係 SIP 嘅壓縮檔，一個係 7z 嘅壓縮檔。咁兩個嚟講都係一個壓縮嘅程式，壓縮出嚟嘅一個文件嚟嘅。咁你可以選擇呢一個啦，或者係呢一個。咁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選擇係 SIP 嘅。咁我哋只係需要指住佢撳一撳滑鼠。咁你撳完之後咧，咁你會發覺咧，瀏覽器就話俾你聽啦，你就已經係下載咗呢個檔案㗎啦。咁我哋下載咗之後咧，就可以打開儲存呢一個壓縮檔嘅嗰個資料夾。咁你就會睇到你已經下載咗呢個軟件啦。咁我哋會指住佢撳一撳滑鼠嘅右手鍵。咁撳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話俾你聽，叫佢將佢全部解壓啦。全部解壓嘅時候咧，咁佢會問你擺去邊度嘅。咁我哋咧就會係照舊擺翻喺下載呢個資料夾嗰度。咁佢有個資料夾嘅名稱咧，就叫做 GEEK 嘅。咁我哋就撳解壓。咁解壓完成之後咧，咁你會發覺咧，你就會多咗一個資料夾。咁你打開呢個資料夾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嗰個移除軟件嘅嗰個程式㗎啦。咁再講一次，呢個軟件係不需要安裝嘅。咁你只係需要係打開呢個軟件，咁你就可以用㗎啦。咁呢個軟件咧，佢會話俾你聽，而家喺你嗰個視窗系統裏邊，究竟有啲咩軟件裝咗？咁你喺度睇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咦，佢
佢好似好少啫喎咁其實咧，佢係將喺呢個視窗系統裏邊安裝嘅軟件咧，分咗兩個部分嘅。一個部分咧就普通嘅安裝軟件，咁另一個部分咧就係咩咧？就係話微軟嗰個市集嘅應用程式啦。咁其實喺呢度嚟講咧，咁你要睇到咧，呢度咧就比頭先嗰個係多嘅。咁因為咧，而家大部分微軟嗰個預載嘅軟件咧，都係以市集商店嘅形式嚟到安裝咗落去嘅。咁即係話，你只係需要轉落去呢一個位置咧，咁你就會睇到究竟有幾多個程式係已經安裝咗噶啦。嗱，咁喺呢度咧，點解會用呢一個軟件咧？咁其實咧，佢有個好處嘅。嗱，如果我哋用視窗基本嗰個移除軟件嘅話咧，咁佢只係話俾你聽，你可以解除安裝啦。咁但係咧，佢冇話俾你聽，究竟移除咗呢個軟件之後，仲有冇一啲殘留嘅資料仍然係保持喺呢個電腦系統裏邊嘅？嗱，咩叫做殘留嘅資料咧？咁其實好多人都未必清楚。嗱，咁我以 Xbox 呢個為例。嗱，咁我撳一撳動作，然後咧我揀一個叫做登錄編輯程式。嗱，咁喺呢度咧，咁你會睇到一大堆呢一啲咁嘅資料啦。咁其實呢啲資料嚟講咧，好多人都唔知會有嘅，咁亦都唔知佢擺咗喺邊。咁原來咧，當我哋移除一個應用程式嘅時候咧，理論上啦，我哋就應該咩咧？係會清除埋呢一度裏邊嘅相關記錄，咁先至叫做係完全咁樣移除一個程式。但係一般嚟講咧，就如果你用基本嘅移除軟件嘅方法嘅話咧，好多時呢啲資料咧都會保留嘅。咁變咗咧就造成咧就話你個登錄資料咧你就會越嚟越多啦。咁喺呢一個程式裏邊咧，佢移除嘅時候咧，佢除咗係幫你移除咗基本嗰個程式嘅軟件嘅資料之外咧，佢會仲會將我哋頭先所睇到嘅喺登錄編輯程式裏邊嗰啲記錄咧，都會一次個移除嘅。嗱，咁我哋試一試做呢一個。嗱，首先咧就話我哋會選擇一個我哋唔要嘅軟件先啦。咁選擇咗呢個之後咧，我哋有兩個方法可以幫我移除。一個咧就係頭先我哋睇到呢度啦，動作，然後咧就解除安裝。咁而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咩咧？我哋會係指住我哋想要移除嘅嗰個軟件，撳一撳滑鼠嘅右手，然後咧揀解除安裝。咁呢一個嚟講咧，同我哋呢一個咧係一樣嘅。咁我哋試一試啦。嗱，指住佢撳一撳滑鼠嘅右手，然後撳解除安裝。嗱，咁當你撳解除安裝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自動將呢一個軟件移除啦。嗱，咁當呢個軟件移除咗之後咧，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啦。除咗係移除咗個軟件之外咧，咁喺嗰個登錄檔裏邊咧，仲有好多殘留嘅項目喺度喎。嗱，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啦。嗱，咁喺呢度嘅時候咧，你發覺咧呢度全部都會剔咗嘅。咁剔咗嘅意思咧，即係話咧，呢度裏邊嗰啲登錄資料咧，如果剔咗嘅話咧，佢係可以幫你移除嘅。如果有邊一啲資料你係需要保留嘅話咧，你只係需要將佢剔取消，咁呢個資料咧就會保留咗喺個登錄檔裏邊噶啦。嗱，咁我哋就移除咗呢個程式之後咧，根本呢啲資料我哋就唔需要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預設，即係佢剔晒嘅部分，然後我哋撳完成。嗱，咁當你撳完成之後咧，咁剩低喺登錄檔裏邊嘅資料咧，亦都會自動幫你咁移除嘅。嗱，咁當你移除咗之後咧，咁呢個咧就叫做一個完全清理晒你電腦裏邊相關嗰個程式嘅任何資料噶啦。
嗱，咁喺呢度咧，我哋會提醒一下大家，嗱，呢一個呢個程式咧，佢可以幫你移除喺你個電腦裏邊嘅一啲唔需要嘅應用軟件。但係你有一樣嘢你要特別小心同埋你要特別留意嘅，就係咩咧？嗱，當你指住某一個軟件，咁你係話解除安裝嘅時候咧，佢唔會同你講究竟你係咪真係需要嘅，即係話佢唔會問你做一個確認嘅動作。咁換句説話講咧，當你選擇要移除嘅軟件嘅時候咧，你就一定要較為小心啦。咁你就要係確認你自己真係唔需要呢一個軟件啦，你先可以撳解除安裝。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幫你係成個軟件將佢移除嘅。咁所以咧，呢個要特別留心。咁因為咧，如果你一撳解除安裝嘅時候咧，佢唔再問你噶啦，咁佢就會自動將個軟件移除。咁移除咗之後咧，咁好似頭先一樣啦。咁佢話俾你聽，剩低嘅呢啲資料仲會喺度嘅。咁你發覺佢全部都會幫你剔晒噶啦，你只係需要撳完成。咁佢就會將殘留嘅資料清除之後咧，咁佢就會係完成咗所有動作噶啦。嗱，再嚟一次，留意啦，要好小心確認你係要移除乜嘢嘅軟件，然之後咧就解除安裝。咁你解除安裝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可以睇下就話喺登錄檔裏邊嗰啲資料，你需唔需要保留嘅？咁當然啦，如果佢預設剔咗嗰啲咧，就係話俾你聽，呢啲資料咧就係可以安全咁樣移除咗去，對你個電腦操作係冇影響嘅。咁如果你睇過確認冇問題之後咧，咁你可以撳完成啦，咁就可以做晒所有軟件移除嘅一切動作噶啦。咁所以留意一樣嘢，就你用呢一個軟件去移除程式嘅時候咧，要特別小心，因為當你揀咗一個軟件，你叫佢解除安裝嘅時候咧，佢唔會再問你噶啦。